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褒儀關俊雄，一個演員、編劇。嚟緊樂眾協會將會主辦一個微電影製作實戰課程，咁我好榮幸啦，獲得協會嘅邀請，成為其中一個單元嘅講師。我係會主力教導劇本創作嘅一啲技巧俾同學仔嘅。咁我相信喺呢個課程嗰度呢，我哋都有好充足嘅課堂同埋時間，一齊去討論一下點樣去創造一個好嘅劇本出嚟。亦都希望可以喺呢一個單元入面呢，為你度身打造，去寫一個你自己想寫、想講、想表達嘅故事。劇本呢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劇本即係一劇之本。咁呢個一劇之本呢，其實就係主宰咗成個製作一個好重要嘅命脈。好啦，我知道呢，有啲同學會問，究竟我哋要喺邊度攞靈感去創作一啲故事呢？又或者係創作點樣嘅故事先會比較受歡迎呢？呢個問題呢，我認為最好呢，我哋就係要創造一啲貼近自己生活啦，或者自己喜歡啦，自己有興趣啦，或者自己有感受嘅一啲題材，攞嚟去到創作故事。如果唔係呢，夾硬要寫一啲你自己根本冇興趣，或者你自己根本唔熟悉嘅題材呢，有機會個內容呢會非常之沉悶啦，亦都有機會呢會寫得非常之空泛，令到個故事呢睇起上嚟唔真實、唔寫實，都唔係觀眾想睇到嘅嘢啦。又或者有一啲嘅同學仔就諗啦，我究竟要點樣去創作一個劇本，先至係代表呢個劇本有晒所有適當嘅元素或者適當嘅情節呢？我覺得一個好嘅劇本呢，其實最好呢就係藝術同埋商業呢都同時並重。如果個劇本淨係得商業嘅元素呢，睇嘅觀眾可能就會好開心啦，但係呢，表演者嚟睇呢，可能又會覺得欠缺咗一啲藝術上面想表達嘅東西，或者藝術上面嘅一啲追求。但係如果呢個劇本呢太過藝術呢，普通嘅普羅大眾嘅觀眾呢，有機會會睇唔明啦，或者甚至乎呢覺得個故仔完全都摸不着頭腦，就中途離開咗，冇再繼續去欣賞你嘅作品啦。所以我覺得一個好嘅故事，一個好嘅劇本係需要有商業同埋藝術兩方面嘅並重，先至呢係可以獲得大部分嘅觀眾嘅認同嘅。